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做個甜品，潤一潤大家先。紅棗龍眼燉雪梨，哇！成個雪梨去燉啊，原隻咁樣燉，有少少功夫，不過咧唔係做唔到嘅，慢慢做就得噶啦。即刻開始啦！第一樣嘢要搞嘅咧係啲紅棗喎，因為咧紅棗咧其實咧都幾污糟下㗎，因為咧佢嗰啲巢咗嗰啲皮咧有機會咧就攝咗好多污糟嘢入去，咁我哋要將佢搞一搞㗎。咁但係咧通常你用水沖一沖咧，其實咧就唔夠乾淨嘅。咁今日咧就即係都再示範多一次嗰個乾淨啲嘅方法點樣做啦吓 OK， 好啦，咁啊呢度3粒。跟住咧，我就有啲中筋麵粉啦嚇，咁然後咧就倒落去啦，然後咧加少少水，少少得啦。我哋咧就撈勻佢。咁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咧，我哋將嗰個麵粉啦撈咗少少水啦，咁然後咧就咁樣去捽嗰個紅棗。咁嗰個麵粉咧其實咧佢嗰個吸啲塵啊剩啊嗰個力量咧係好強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咧揾個麵粉咁樣去捽下嗰啲紅棗咧。係會好乾淨啊！出嚟之後 ，OK， 咁呢度3粒咧，其實你唔會見到咧嗰啲麵粉漿會變色啦。但係如果你做好多嘅話咧，即係洗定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洗定嘅。洗定之後咧，你當然係攤乾咗之後放翻落雪櫃啦。咁樣你下次去用紅棗嚟去煮食嗰陣時咧，就會方便好多咯。即係好似你燜定啲冬菇放喺冰格一樣咁嘅道理嘅啫。洗定啲紅棗，然後等佢攤乾咗，然後放翻落雪櫃都 OK 嘅，我覺得 OK。好啦，咁我哋再捽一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清洗咯噃。好，清洗完畢之後咧，嗰啲紅棗咧好乾淨噶啦，而家吓，好 very nice。跟住咧另一個要做嘅嘢咧，就係咧有啲龍眼肉啦。龍眼肉咧，我哋咧都要揾啲水清一清洗佢嘅。咁但係咧我就唔會浸嘅，因為一浸咧，佢嗰啲甜味啊、剩啊又會走晒㗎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啷一啷佢咧，咁就得啦。呢一個咧可以倒走佢咯喎。好，清洗完畢之後，我哋去處理嗰個梨啦噃。OK， 好啦，今日咧用咗一個好大嘅水晶梨啊，哇，正啊！咁啊，其實唔係一定要用呢一個嘅，咁我覺得咧咁樣整出嚟好似靚啲咁樣啦。咁啊，梨咧其實係可以用嗰啲天津鴨梨都 OK 嘅，視乎你自己嘅喜愛啦。好，第一樣要做嘅嘢咧，我哋就刨咗啲皮先啦。好啦，咁呢一度你刨到一個圈圈咁樣 OK 啦，咁啊底又剩翻個圈圈又冇所謂啦嚇。咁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個底呢啲嘅話咧，冇問題嘅，揾把刀啦。揸住個 tip， 然後咧插落去，然後個手指公撳住中間，咁咧你就可以搞出嚟噶啦。呢一個咁啊好靚啦。好，跟住咧我哋就要切翻嗰個蓋出嚟咯喎。嗱，最簡單咧就係咁打橫切個蓋出嚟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就想把刀咧斜少少，我諗30度度啦，咁啊斜落去。做嗰陣時小心啲啦嚇。好啦，點解要斜咧？因為咧。其實佢係可以斜得嚟靚啲咁解嘅啫，你想唔想咧？咁樣 up to 你啦 ，OK？ 揾翻個位先，然後咧你又可以開始咧刮一刮嗰啲心咯喎，整嗰陣時咧小心啲啦 ，OK？ 整呢個嗰陣時你要有少少耐性，因為咧如果你太心急嘅話咧，你有機會吉穿個梨嘅。好啦，嗱，大概咧整到呢度咧，我哋就會停一停，跟住要做啲乜嘢咧？我個兜，然後咧就有一個叫 melon baller， 但係一個小型嘅 melon baller。咁我咧就會想喺呢一度咧刮一粒粒用嚟放翻落呢一個雪梨入邊一齊食嘅雪梨啦。OK， 呢啲樣唔係好靚嗰啲唔要啦。嗱，我哋係刮少少嘅啫，跟住嗰啲咧我哋會繼續咧刮埋佢嘅。嗱，你咁樣用一個 melon baller 去做一個雪梨豬豬啦嚇，其實咧係可以好靚仔嘅。即係出嚟之後啊，所有嘢都咁好過你喺度攪碎咗啲肉之後咧，嗰啲樣好醜樣，我成日覺得。佢話可唔可以靚啲啊？咁樣咪揾個工具幫你咯。嗱，我咧就唔會刮晒所有嘅肉咧，去變成波波咁樣，然後放落嗰個雪梨入面㗎。因為咧，如果你變晒嘅話咧，
其實咧會太多啊，咁就畢出嚟咧好似食粥咁樣咯。which is 我就唔想嘅，於是乎咧我哋就會畢到咁上下 ，OK， 唔使太多嘅，即係有啲走盞位，好似真係糖水咁樣可以畢到嘅。咁至於其他嗰啲點樣做咧，嗱我哋會繼續嘅，不過咧我哋處理埋少少先，我畢多幾粒啊 ，OK。好啦，嗱，跟住咧，我哋要點樣再處理呢一個雪梨咧？嗱，我自己咧就中意做呢樣嘢啦。嗱，佢有啲汁啦，我倒咗落去先。咁然後咧，冇辦法啦。呢一集咧，我哋有好多工具咧，理想係可以需要投資下㗎嚇。咁呢啲又係 melon baller，不過咧就 size 唔同嘅。OK，咁而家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咧去刮一刮嗰個雪梨肉啦。因為咧呢啲咁嘅工具去刮咧，係會方便過咧，你去用刀啊或者匙羹嘅，因為咧佢係專門用嚟做呢啲嘢嘅喎，所以咧你就可以投資下啦，因為我覺得都值嘅。OK，咁你要留意一樣嘢咧，譬如話我哋要刮呢啲生果類咧嚇，即係你刮蘋果啊又好，哈密瓜又好咁樣，佢哋好爽啊，所以咧一刮嗰陣時咧好容易會散啊會脆啊咁樣。咁所以有咗呢個 melon baller 去做咧，就方便好多。同埋當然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刮嗰陣時唔好咁大力啦，寧願一次過刮少啲 ，OK， 好過咧你刮穿咗咧，咁就冇啦，當批生果食啦。亦都唔好太貪心咧，就刮得太薄喎。呢個中間位咧要小心啲啦，慢慢刮啦。羹咧係做唔到呢樣嘢嘅，點解咧？因為咧啲 melon baller 嗰個邊啊係好薄㗎。咁佢咧就少少咧，好似把刀片咁樣。咁於是乎咧，你去刨嗰陣時咧，就方便過一個羹好多啦。咁你可以刨得好靚添。好啦，跟住倒翻落呢度啦。千祈唔好貪心啊！做呢個真係唔好咁攞命去刮多。我要刮深啲，刮深啲咁樣。No， 不要，因為佢需要呢一個外殼咧去保留佢個形狀嘅。好啦，夠啦，我唔貪心啦。唯一一樣你可以靚仔啲嘅咧，就係佢呢啲邊咧，你可以刮翻少少，等佢嗰個口咧平啲，感覺上咧就靚啲啦。唔係刮啦，而家我只要攞翻跌咗出嚟嗰啲肉落去啫。跟住，哇！呢啲肉做咩啊？咁樣其實咧，我哋要研碎佢啦。跟住咧，揾個兜，揾個喱，然後就將呢啲肉隔一隔佢。而家就揾個羹撳出嚟啦。將嗰啲雪梨汁咧撳出嚟，撳晒咯，見唔見到啊？呢啲係雪梨汁啦。跟住我哋可以合體㗎啦噃。好，首先咧揾一個碗啦，用嚟燉嘅，可以擺到個雪梨嘅。好啦，擺咗落去啦，好靚仔啦。跟住我哋咧就放我哋頭先用個微型 melon baller 剝咗出嚟嘅雪梨放翻入去先。跟住放啲冰糖，唔使多嘅，然後咧就放個龍眼咯，跟住放紅棗啦，放晒啲嘢之後，我哋咧就倒我哋嘅雪梨水落去啦。嗱，我啊好彩啦，我咧嗰啲雪梨水咧都差唔多滿啦嚇。咁但係咧，如果你整嗰啲雪梨水係唔夠多嘅話咧，唔緊要，你可以咧加翻少少水嘅，加幾多咧就 up to 你啦。我哋唔好太貪心啦，咁啊 OK 啦，唔好滿晒。咁跟住我哋咧揾翻嗰個形出嚟啦，喺度咧，perfect，OK，然後咧我哋就攞去燉咯噃，咁啊燉幾耐咧？我哋燉1個鐘頭 ，OK， 中火1個鐘頭燉佢 ，alright， 而家攞去燉先。好啦，咁啊揾咗一個蒸籠啦嚇，咁啊去燉呢一個雪梨嘅，咁啊但係咧，如果你屋企冇呢個咧，唔緊要噶，你用鑊啊，甚至乎咧你有蒸爐 ，OK。即係嗰啲蒸汽爐啊，咁你去做都 OK 嘅，冇問題嘅嚇。咁如果你有呢個就最好啦，因為咧你唔使好似用鑊咁咧，不停咁樣加水啊。OK，咁但係你有呢一個嘢，你都要小心啲，唔係好似我咁咧整爛咗嗰個 handle 啊。咁而家咧我係點樣 handle 佢咧？就係2條毛巾，等啲蒸氣走一走先，跟住咧再用另一條毛巾攞走個兜，就係咁啦。好啦，放喺呢一度，冚翻蓋咯喎。哎呦，唉，唔好笑我啦，因為2條毛巾就搞掂啦，費鬼事再配多個蓋啊，配多個 handle 啦，好鬼煩啊！又係一個懶字。用中慢火搞幾耐咧？1個小時，1個小時之後就有得吔噶啦。好啦，1小時已經過去，咁啊可以
開個兜啦，小心啲先，咪辣親隻手啊！唉，我哋呢啲，小心，好，哇，好靚啦！嗱，好簡單嘅啫，你點樣可以試到嗰個梨係 OK 咧？揾一支牙籤咁樣咧，喺一個位度拮落去，好，唔好拮穿晒佢啊！你一拮落去咧，好腍咧，咁樣就 ready 噶啦嚇 ，OK， 食得噶啦。食嘢啦！哇，好靚啊！好，打開佢先。哇，正，真係爽啦！好，而家滗出嚟先。咁啊過癮啦！嗱，我就滗落個碗度食。哇，嗱，見唔見到啊？如果咧你整一粒粒咧，係咪靚好多啊？真係靚好多啊出嚟。very nice。食嘢。潤啊！哇，真係好潤喎！食落去之後，哇，正啊！其實咧，紅棗、龍眼兩個嘅味道咧都唔同，夾埋咧係好 perfect 嘅。然後咧再加埋呢一個梨嘅香甜咧，用翻佢啲汁去燉咧。哇，簡直係正到無倫係咁，所以咧一定要試下呢個方法。可能咧用多少少時間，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絕對需要跟下咯。哇，即係潤一潤個人咧都舒服啲啊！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再吔下先。